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新一期嘅大城小理，我係明光社生命及倫理研究中心嘅義務研究主任 Michael。講到去日本呢，原本呢今年呢大家就驚地震啦，驚呢個7月5號你話揞住隻眼嗰個，我乜都唔知道，睇唔到乜都好啦。咁啊真係咧影響到好多人呢去日本翻鄉下嘅意願喎，因為驚地震啊各樣嘢。咁原本大家以為過咗7月呢，應該所有嘢都否極泰來係嘛，咁就應該呢可以有翻鄉下嘅日子啦。點知呢，就殺出個程咬金，呢個程咬金呢，就叫做唔係北極熊啊，唔好搞錯咗啊，都唔係熊本熊啊，係日本熊啊嚇。咁啊，首先呢，即係呢個熊出沒注意呢，大家都真係要小心啦。尤其是呢，如果大家呢去到日本你知啦，已經好多人呢進化到呢，你唔係去大城市噶啦，你好中意去啲鄉郊地方。其實咁樣講呢都有錯啊，因為發覺呢，最近嘅即係熊出沒注意呢，係連大城市呢都已經波及啦。所以呢，無論你係去日本嘅邊個地方啦你如果真係想翻鄉下嘅話呢，繼呢個地震之後呢，更加危險嘅情況呢，就係熊出沒注意啦。所以今期呢，我哋都要講下呢個熊出沒注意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呢，殺到入去呢大城市啦，東京啊、仙台啊，各樣嘅大城市呢，都已經見到呢個熊出沒啊。咁啊，大家亦都好驚啦，要買啲熊鈴，啷咁樣喎。咁又話要買熊噴霧，但係熊噴霧呢，香港係買唔到嘅，因為呢一樣呢，喺香港應該係一個即係唔係我唔知合唔合法啦，不過就肯定呢，喺啲登山用品嘅鋪頭好難買嘅。咁就算你喺日本買呢，你都唔可以拎翻出口嘅，因為呢應該上唔到飛機。所以呢，都係一個呢頭痛嘅問題啊！即係我點防備呢？我萬一去行山見到咁樣，咁我點樣去做呢？咁應該呢，令到大家呢都好緊張呢個問題啦。嗱，如果去睇翻呢今年嗰個情況呢，當然啦，而家都係10月啫，就仲未去到話最後12月咁樣。咁你話按數字呢，我哋即係睇見2025年嘅數字都係驚人嘅。咁最高嘅數字呢，我哋睇到可以同2023年比較啦。咁你都見到差唔多呢係覆蓋咗日本嘅即係大部分嘅地方噶啦即係最初呢，就由北海道開始見到，咁後來呢，亦都已經係唔止係北海道即係有啦。試過係函館市，即係個市區裏邊曾經試過有熊人擔咗個居民走啦。咁然後已經去到本州嘅地方，咁最近呢，就話密度最高呢係秋田縣咁所以呢，由北海道本身呢，即係已經係不嬲都熊出沒注意嘅地方啦。大家都知啦，因為北海道呢，即係地廣人稀啦即係亦都係根本呢係日本熊嘅即係原生地啊。咁所以呢，佢哋喺度出沒呢，其實係正常嘅即係首先我哋要搞清楚先。咁然後而家嚟到呢，就係最犀利呢，就係秋田縣喺日本嘅東北部。咁基本上咧喺日本嘅本州地區咧，基本上都係已經有呢個熊出沒注意嘅警報啦。咁同大家嘅印象有啲唔同嘅，因為咧大家成日諗住熊咧熊本係咪？咁其實咧冇噶九州地方咧就比較少熊出沒噶。日本嘅野熊分佈咧最主要咧就係有2種嘅品種。第一個咧就係日本棕熊，即係啡啡地色嘅。咁你好熟嘅熊本熊嗰隻樣咧就係黑熊。黑熊咧就喺本州地區咧係居多嘅。咁如果講數字嘅話咧，其實當然係未係最新嘅數字嚟嘅，但係咧2025同2023年咧都係拍得住噶啦。咁受襲嘅人數同埋死亡嘅人數基本上咧都已經去到係一個高嘅紀錄啦。咁就係多數咧嗰啲嘅 case 個案咧就喺呢個日本州嘅東北部同埋北海道咧咁就係發生嘅。咁大家都係要小心噶啦嗱，咁俾大家少少常識去睇啦。咁其實頭先見到分佈嘅一個地圖啦。咁然後咧我哋都見到咧其實熊咧我哋要搞清楚咧其實係個先後次序啊。因為咧好多時你見到嗰啲嘅地圖就係講佢哋嘅生存嘅區域生息嘅區域咧，咁樣就畫咗出嚟啦，就好似有增長咁樣。咁其實係嘅，第一佢過去40年咧，佢哋嗰個即係生存嘅區域生長嘅區域咧，生息嘅區域咧，其實係大咗嘅。咁有幾個原因啦，第一就係因為日本自然保育不嬲都係個成績做得好啦，咁所以佢哋喺呢個大自然樹林嘅地方係生存咧，咁其實
係好正常嘅。第二呢，就係日本因為城市化係越嚟越犀利，同埋少子化嘅情況嚇，咁我哋應該會講下，即係當人口咧越嚟越遷移，而鄉郊嘅人口少咗呢，咁其實你少咗，咁咪佢嚟多啲咯咁樣。嗱，不過第三樣呢，其實係最緊要去講就係根本嗰啲係熊人嘅生存區域嚟㗎。喺我哋估計啦嚇，人類未嚟呢個日本生活啊，咁當然啦，日本嘅傳說有好多嘅嚇，佢究竟係即係天皇所生天孫降臨咁樣，係神話一般咁樣從天降臨，定係徐福由秦朝搬過嚟即係呢啲各說一話啦嚇。咁但係總之日本有人生存之前啊，熊人已經喺度噶啦，咁所以呢，其實呢就唔係話熊人侵佔咗我哋居住嘅地方，係人類搬咗入去佢原本居住嘅地方。嗱，呢個真係我哋要搞清楚。日本嘅熊呢，根本喺日本生存咗，係應該耐過係人類生存嘅歷史噶，所以邊個先係侵害邊個呢？咁樣。即係當然啦，今日咁樣講呢就好難講嘅，係嘛？咁你而家係熊人侵害咗人類，但係你去侵害咗人哋嘅聚居地喎，係嘛？咁所以呢個呢，就第一個係要清楚啦。第二就係其實基本上熊本熊呢係一個虛構嘅人物嚟㗎嚇。九州地方呢，基本上係冇乜熊人嘅生存㗎。咁大部分呢，其實就喺呢一個嘅北海道啦嚇，同埋呢個本州地方。咁你亦都見到呢，呢個圖有人喺中間，咁有兩隻熊喺度。咁左手邊呢，就係黑熊，咁同阿熊本熊有啲似啦嚇。咁黑熊，咁你見到黑熊呢，其實個 size 咧大概同人差唔多。咁當然力量都已經係好勁噶啦。黑熊呢，大部分出沒呢喺本州嘅地區，即係本州呢度本州嘅地區。咁你見到隔離嗰隻呢，大隻好多㗎。如果你同黑熊去比較呢，日本嘅棕熊呢，其實呢係大隻過黑熊呢，差唔多1/3咁滯嘅。普遍呢，棕熊呢，如果企起身去度成隻熊嘅高度呢，係閒閒地超過2米㗎，係好大隻好高，身形亦都係大超過呢1/3到4成㗎。咁其實呢，棕熊呢係大隻好多嘅，其實係同北美嗰啲嘅大灰熊呢係有得比㗎嚇。咁當然 size 都仲爭少少嘅，但係都已經係足以係有強勁嘅殺傷力。咁佢大部分係喺北海道嘅地方出沒嘅，所以其實日本嘅主要見到嘅熊人啦嚇，咁其實有2種嘅，棕熊同埋黑熊。咁理論上黑熊嘅殺傷力冇咁低，不過一樣係可以殺到人嘅，係其實對人類一樣係咁具攻擊性㗎嚇。咁就係只係熊本熊冇咁攻擊性嘅啫。不過熊本熊就卡通人物嚟嘅，唔關你事嘅基本上。咁呢個呢就係今日呢喺日本呢熊人出沒嗰個情況啦。咁頭先講個少子化個問題，咁即係生少咗小朋友啦，亦都因為人口嘅基數減少呢。咁其實城市化即係由呢個鄉郊搬去城市嘅人口呢係越嚟越多嘅。咁呢個全世界嘅趨勢，不過日本係零舍犀利。咁喺日本好多鄉郊嘅即係原本嘅鄉村城市或者村落呢，其實人口都係減少啦。咁同埋老年人口會多咗，咁所以呢，你亦都見到係即係一個嘅結果出嚟嘅，就係即係你鄉郊人口少咗嘛，咁熊人見你少咗人，亦都活動範圍佢又會擴大，咁受傷即係受熊襲擊受傷嘅情況亦都係會有，因為老人家啊嘛，咁你話閃避反抗咁你後生仔同老人家比，我諗大家都明白咩事啦。咁所以呢，呢一個嘅日本少子化同埋呢一個城市化嘅情況，令到鄉郊呢人口減少呢，都係令到呢即係呢一個嘅熊人出沒佢哋即係大膽咗出嚟鄉郊嘅地方受襲嘅人數容易招致到死亡或者重傷，因為老人家多呢。咁呢個呢都係可以理解到嘅情況。不過呢，又遠不止此，因為而家發覺呢。佢哋係出到嚟市區即係呢個以往咧喺日本咧係真係好少見到嘅情況，就係啲熊真係熊出沒注意。以往咧你喺郊區深山即係深山野嶺咧，咁你熊出沒注意都好理解嘅。但係咧今日係去到城市當中啦咁最誇張嘅最近一個新聞就直頭去到仙台站對面啫。仙台站對面嗰個即係車站附近喺河邊漫步咁樣。
咁啊同埋要一家五口，即係有 BB 有媽媽咧，呢種係最危險嘅熊出沒嘅狀況嚟噶。咁因為你知啦，所有媽媽咧都係對仔女咧好緊張，咁啊熊人咧都係噶嚇，咁所以咧逢親有母子檔咧，咁大家就真係要小心啲啦嚇，咁啊亦都去到市區啦，防不勝防咧，咁啊令到大家咧都係緊張。咁啊當然啦，我哋即係要去講翻個原因咧，咁可能頭先講過啦，即係我哋又係其實真係人類首先咧入咗去佢哋原生嘅原居地，咁然後我哋住低建設城市鄉郊，咁其實係我哋用咗人哋個地方先嘅。咁首先即係邊個裝邊個慳，一個討論嘅情況啦。咁第二呢，其實呢就要為到啲熊人講説話，其實呢，佢哋都唔想係咁樣。以往呢，其實係我哋嘅理解，熊人呢其實係怕人類嘅，因為佢哋都知道人類呢，即係好能力好高嘅嚇，會殺死啲熊啊，佢會改變個環境啊，各樣嘢。其實基本上熊人呢就係避開即係人類嘅。咁但係呢，佢哋今年嘅情況呢，我哋據呢個氣候專家同埋一啲嘅環境學家呢去講呢，就今年真係佢哋係逼不得已嘅，因為以往呢，其實熊人呢，除咗食魚啊、食肉啊，即係大家成日都係諗哇，佢哋一定係肉食動物，其實佢係雜食動物嚟㗎，係雜食性動物 omnivores 嚟㗎。咁佢哋係通常都係食啲山毛櫸啊、橡果啊、栗子啊咁樣，即係其實佢哋食果實都多㗎。咁尤其是呢，佢哋係需要食飽飽，係要冬眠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哋一定要係春夏夏秋之間呢，即係要食到飽飽，即係好似秋風起三蛇肥嗰個現象啊！佢哋一定要食飽飽咁，然後先可以冬眠。咁但係呢，今年呢有幾個現象呢，就完全影響咗佢哋。首先呢，就係今年呢好多啲橡果啊、野果呢，日本嘅郊外嘅野果呢係失收嘅。咁呢個絕對呢同呢個天氣有關啦，因為呢呢幾年呢基本上熱天就越熱，冬天就越唔凍或者越凍，即係嗰個極端嘅天氣呢係絕對影響咗呢，即係日本郊外嗰啲植物嘅生態啊。咁佢哋唔夠嘢食就自動就會去闖入去啊！佢哋原本係怕嘅民居嘅地方呢就揾嘢食。咁你知道民居地方其實好多嘢吸引佢哋噶嘛？你咪食完嘅垃圾啊、廚餘啊，甚至後來進化到係人啦嚇，咁佢哋都發覺係一個食物嚟嘅喎。咁當佢哋唔夠嘢食呢，就會係咁樣嘅情況。另外氣候變化呢都有影響嘅，因為呢而家即係冇咁凍啊嘛，冇咁凍咁即係會唔會冬眠呢？或者冬眠個時間都褪後咗嘅喎。當然啦。呢一個呢就要再動物學家再多啲嘅考證，但係全球暖化絕對係有影響呢個嘅情況，因為佢又會褪咗佢哋覓食啊、秋天、冬天嘅情況呢。咁其實佢咪活躍嘅時間係多咗咯。咁大家都明白啦。咁咪就係會活躍咗多咗，佢咪會出動多咗，咁影響我哋嘅機會呢亦都多咗。所以呢，亦都唔可以全部怪晒呢呢個嚇。棕熊啊、黑熊呢，點解你突然間獸性大發啊？因為佢哋都係逼不得已嘅嚇。咁你話係咪可以學香港咁樣啊？將佢哋人道處理啊咁樣。咁香港我哋近幾年都係好出名嘅嚇，有野豬啦、馬騮啦嚇，各樣嘅野生動物呢，佢哋一出沒呢喺呢個市區呢，咁人人圍觀啦，但係最後嘅結果通常都好悲慘嘅。好好聽就叫人道處理，基本上就殺死佢哋啦嚇。咁你亦都知道咧，香港政府要做嘢呢，可以好有效率㗎。而家講緊呢，估計啊，即係原本呢過千隻，即係900隻野豬呢，而家應該殺咗600隻，都差唔多絕種咁滯㗎啦。咁所以呢，係咪用呢個方法可以對付，好似對付野豬、對付黑熊呢？咁老實講，我又驚喎，因為而家即係通常如果發現咗熊蹤，咁唯一嘅方法呢，基本上都係將佢殺咗佢將佢消滅咁樣。咁但係即係如果長遠地咁樣做法變到係絕種呢，咁又好似係另一個即係好似太過分嘅一個方法。咁點做呢？咁當然啦，嗱呢個不能夠完全可以參考，但係呢香港呢係做另一個做法。咁其實喺世界上面好多即係城市地方呢，去控制野生嘅動物族群呢，都係用呢個方法，就係做呢個叫做絕育嘅情況，就係幫佢哋即係首先就捉咗佢哋啦。捉咗佢哋呢，就然後就幫即係男性嘅就去做絕育手術，然後放翻佢哋嘅 let go 嘅。
咁係咗一個都係有效同埋主動嘅方法，可以控制到佢哋嘅群組嘅人口，但係咧又唔會將佢哋滅絕咁樣。咁你即係因為你係可以控制到你做絕育嗰個嘅即係基數啊，咁你可以去做啊。咁紅人係咪可以咁做呢？咁嗱呢個嗱老實講馬騮就 OK。你話係咪可以完全套用喺日本嘅紅人嗰度呢？我就唔敢講啦嚇，亦都實際上操作都幾困難嘅，因為你捉到隻紅人，將佢麻醉，然後再絕育呢，咁呢個應該都唔係咁容易做嘅事。但係呢，喺即係其他嘅野生物種啦，例如喺香港啦、中國嘅地方啦，咁佢哋對一啲哺乳類動物嘅野生物種呢，其實佢哋用呢啲方法，咁但係都係要諗下辦法呢，去處理下呢一個即係人同埋動物呢。當我哋喺一個唔適當或者呢係具威脅嘅情況之下，有呢個咁樣嘅接觸而影響到安全呢，咁我諗點都要做一啲嘢㗎啦嚇。咁係當然我哋又唔想全部殺晒啦，但係點做呢？咁我相信呢都即係要留入俾日本政府呢嚇，佢哋呢要去諗一諗個方法呢，都長此以往下去呢，咁樣都唔係辦法嘅。好啦，當然俾佢哋諗下之餘呢，咁我哋點算啊嚇？咁我哋要去日本㗎嘛，咁樣嗱，通常大家都即係而家好熟悉㗎啦，就係呢個紅鈴啦，啷啷啷啷啷。咁呢個呢喺日本傳統呢都係一個方法，就係講即係嚇走佢哋啦，因為傳統地呢，我哋相信呢紅人係驚人類嘅，所以佢聽到人類嘅活動聲啊，有聲響啊，咁佢哋通常都避之則吉嘅。咁以往都係有效嘅，但係如果佢哋進步咗，當佢哋認為人類係食物嘅話呢，咁如果你響鈴嘅話呢，咁就變咗響鈴嘅咯，就唔係響個鈴咯，你變咗食物喎嚇。咁所以呢個呢都係有一個討論嘅空間嘅。例如呢，喺加拿大呢，其實佢哋就唔係太鼓勵用紅鈴噶啦，反而佢哋覺得係可能係吸引咗啲紅人嚟，咁所以而家可能都要係諗一諗嗰個問題，因為如果佢真係改變咗佢哋即係紅嗰個群組啊，佢哋改變咗佢哋個文化或者睇法，佢哋知道人類原來係可攻擊嘅話呢，你響鈴嘅話呢，可能係另一個問題嚟嘅。不過帶咗都係冇壞嘅，同埋呢個都係唯一你可以準備嘅器材，因為bear spray 即係嗰個紅噴霧呢，其實香港應該係買唔到嘅。咁同埋呢，就算你去到日本呢，即係首先你只可以喺日本國內買啦，你就當然最好唔好用啦，係嘛？但係你都係要使用嘅話，咁啊要用啦。咁我哋都要學習啦，要練啦，因為你唔係一個即係熟悉用呢啲咁樣嘅防霧噴霧嘅人嚟噶嘛，你又唔係即係打交嘅，你又唔係部隊嘅，咁你唔識噶嘛，咁你要學。咁第二就係呢，你某程度上會得物無所用嘅，因為你離開日本返香港呢，你唔可以帶走噶，因為嗰支噴霧呢基本上係危險品，係不能夠上飛機，咁所以個成本其實都有啲高。咁啊，所以咧，大家都諗下咧，應該點做嘅，因為咧唔容易。咁啊，同埋咧，其實都要理解下紅嘅特性，因為佢嘅敏感度好高嘅，即係你唔好俾嗰啲紅本紅咧，即係影響咗你嘅印象嚇。佢其實係味覺啦、視覺啦、聽覺啦、嗅覺啦，都係極之敏感嘅，即係佢係天生嘅獵人嚟㗎，佢唔係啤啤紅公仔啊。咁所以佢係好犀利㗎。咁同埋如果佢有兩種嘅。如果佢獨行去揾食嘅時候，咁當然佢有一個獵人啦。另一個就係呢個慈母毛啦，即係當佢係一個媽媽嚟嘅，即係有紅人 BB 嘅時候呢，媽媽一定喺隔離。咁你騷擾到紅仔 BB， 你正常人類啊，你騷擾個仔啊，個阿媽都出嚟同你撐過啦，係嘛？咁何況個紅人媽媽？咁所以呢個呢，保護母性毛呢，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即係小心嚇，好危險嘅一個嘅狀態，所以咧一定要知。而佢係跑得快過你，又爬到樹，又游到水，人類係絕對唔夠佢嚟㗎嚇。咁所以咧呢個我哋大家都要首先認定咗呢個嘅情況先。好啦，咁首先要長遠講啦。嗱，第一咧，好多香港人咧都中意去日本行山嘅，即係而家進化啊嘛，大家中意。咁就要小心啦，因為第一深山就係佢哋嘅家園嚟嘅，呢個第一要知。第二就係日出日落時間呢，就係佢哋最活動嘅時間，咁又係要小心啦，因為你想睇日出日落啊嘛，係嘛？咁然後你又想上山採
唔知採乜咁樣呢，即係你總之係野外運動呢，你始終都係要小心。咁啊，好多日本嘅登山地方呢，其實都需要你登記嘅。咁其實呢個呢係絕對需要去做㗎。咁如果你去日本行山呢，就真係切忌單獨行山啦，同埋呢切忌呢就係冇登記，因為就算即係你行啦嚇，你堅決要行呢，起碼你俾人知道你去行山，有咩事呢都會揾下你。咁啊要留意當地嘅警報啦、SMS 登記啦，咁呢啲呢，你去到即係旅行嘅地方呢，都係要事前準備呢，絕對係要小心。咁當然亦都要知道個時間啦。嗱，通常呢，秋冬季呢，喺未冬眠之前呢，係高危嘅時間，即係而家係高危嘅時間咯。亦都頭先講過啦，而家氣候變化越嚟越暖呢，佢冬眠嘅時間咁係褪後咗啊。所以10月11月呢，而家絕對唔會冬眠住嘅。咁所以你就可以明白點解會係事故多發啦。咁所以一來就係冬眠之前啦，二來呢就係結束冬眠佢肚餓啊嘛。咁啊醒啊，佢餓醒咗咩都要食噶啦。咁所以呢，即係佢冬眠之後啊，即係4、5月啦。但係而家又會褪早咗，因為而家冬天嘅時間又短咗。所以你見到呢，即係你哋去準備時間嘅時候，即係一年裏邊呢，8、9、10、11月小心。3月4月我諗其實都係要小心，因為褪早咗嘅，所以咧大家要知啦。咁同埋你行山嘅時候，睇下有冇呢啲足印啦，即係魚與熊掌個熊掌啊嚇，咁啊有冇留低便便啊，有冇食過嘢嘅痕跡啊，咁呢啲咧都係你可以咧小心睇到熊嘅蹤影嘅一啲嘅線索嚟㗎。咁如果你真係睇到嘅話呢，咁應該坊間都有好多嘅文章教你啦，所以我哋都唔班門弄斧啦。但係呢，都係善意提醒啦。咁日本而家個情況都係話呢，用紅鈴係基本嘅，咁所以我諗帶紅鈴顯露你嘅行蹤呢，都可能係仲係一個方法。咁第二就係呢一個紅噴霧啦嚇，咁你見呢支噴霧呢，其實都唔嘢少噶嚇，係呢個係即係 standard 嘅 size， 其實呢。佢都差唔多係有2罐汽水咁大支噶，佢唔係嗰啲化妝品咁細支嘅，所以其實都係大支。咁而咁大支，通常大家係袋落背囊嘅，咁就係錯嘅，因為呢教導呢，基本教導就係你應該要拎喺一個隨身可以拎起嘅地方，因為你到有隻熊，然後你先摷個書包攞支紅噴霧出嚟呢，你俾人找兩嘢噶啦。找兩嘢係斷骨噶啦嚇，即係你唔好以為係人同人打交啊，佢一打就基本上一招了噶啦。咁所以紅噴霧呢，理論上係應該拎喺你平時飲水嗰啲咁輕易攞到嘅地方，係一拎到就即刻用。你亦都要知道點樣用，因為大部分人都未用過㗎，所以你係要學點樣去用㗎嚇。咁可能要試一試啊之類咁樣。咁記住有紅噴霧同紅鈴啦。好啦，如果到即係紅人嚟嘅時候呢，嗱咁當然有好多種人講嘅，即係以前我哋學呢個童話故事啊，講要扮死啊嘛，係嘛？扮死咧可以係一種方法，但係亦都未必係唯一個方法。而家咧我哋即係根據日本即係官方去講咧，其實扮死咧都唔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嚟嘅。最好其實企喺度，因為如果例如你喺本州你係見到黑熊嘅話咧，其實你嘅 size 同佢差唔多咧。咁即係喺紅人嘅角度去睇，大家差唔多喎。咁當然就佢都衝嚟定唔衝嚟呢？咁但係基本上佢見到差唔多嘅，佢都唔即係大蝦細嘅心態之下，佢見到差唔多，但係佢都應該會自己小心嘅。咁呢個第一就企喺度站立不動，然後慢慢後退，千祈唔好調轉行，因為調轉行你睇唔到嘅。咁但係你慢慢後退都小心，唔好跌親喎。所以大家係慢慢。calm down， 保持冷靜咁樣去做嘅，呢個呢係即係日本而家即係講嘅標準嘅方法，就係即係企喺度淡定慢慢走係啦，即係你唔好俾佢見到你驚慌你唔好逃跑，因為好簡單啫，你永遠都跑唔得快過佢嘅因為佢係快過你嘅，所以逃跑其實呢就冇乜用噶係唔止唔可恥，直頭係冇用咁所以呢就逃跑唔好，慢慢向後撤退咁然後嬲啦，仲有一個呢就係要去講啦，萬一真係遇到即係襲擊嘅時候呢，即係唔係話扮死其實扮死都有一個技巧嘅。第一，千祈記住呢，唔好就咁攤喺度，你係要俯伏在地，係啦，俯伏敬拜嗰種俯伏在地，地面保持貼住地面，尤其是係你塊面同埋你個頭，係啦，貼地，千祈唔好調翻轉，因為調翻轉佢一爪呢，你塊面就冇命。
唔係淨係講緊毀容啊，佢係會可以成個嘅顎骨啊、髖骨、顎骨、孭骨，佢都可以係整斷啊。佢唔係淨係受傷啊，佢嘅力量係好大㗎，講緊幾百公斤嘅力量，即係等於撞車嘅力量嚟㗎。咁係你一定係會粉身碎骨㗎，係真係粉身碎骨。所以有時如果你面部嘅話呢，咁係一個好大件事嘅一個後果。所以呢，點都要貼面啊，貼喺地下，唔好俾佢搞到你塊面。咁當然背囊就好啦，背囊呢就係朝天啊，起碼呢，佢找你嘅時候呢，找咗個背囊先。咁啊，就算咧佢想刮起你咧，你都要盡量恢復咧貼面貼地呢個嘅姿勢。咁記住係呢個要去做啦。咁當然呢個係最後嘅情況啦，大家都千祈唔好有呢個即係嘅情況就最好啦。咁但係嗱，講到尾咧，呢啲都係隨機應變嘅情況嚟嘅。咁啊嗱，今集咧都真係講得有啲長，因為咧即係講到呢啲紅人嘅嘢咧，又唔可以太簡單去講。咁啊，大家都係小心啦，因為咧踏入秋冬咧，咁啊有好多人中意行山去日本嘅話咧，咁啊真係大家要小心。去到城市咧，我相信個風險咧相對可以係減低少少，但係咧知道呢啲嘅情況咧都係好嘅。咁啊，避過地震，我哋都希望咧可以避過熊嘅襲擊啦。希望大家咧旅途愉快，一切都平安，係咁，下次再見。